今日我哋會做一個番茄牛肉蛋湯拌麵。首先呢，我哋要準備一下啲牛肉先。咁啊，預備100至150g 嘅牛肉啦，足夠2個人食噶啦。我哋切好佢啦，咁啊沿住啲紋切啦，切出嚟呢，你要見到佢就唔會散嘅。你順住啲紋切呢，無論你煎佢啦、煮佢啦，你啲牛肉都係唔會縮埋一嚿嘅。嗱，無論你啲牛肉呢係新鮮啦定係急凍啦，你都用水呢過一過佢，用隻手呢揸一揸啲血水出嚟，咁你煮出嚟嘅牛肉呢就唔會騷味噶啦。調味之前呢，就用廚房紙啦索一索啲水，咁落翻1茶匙嘅糖啦，然之後呢就1茶匙嘅椰汁。生抽呢亦都係1茶匙左右啦，蠔油都係1茶匙。先將以上啲調味料呢撈一撈勻佢，等佢索咗啲味先。準備啲生粉水，分幾次呢加落去，揦一揦啲牛肉。最後呢就放個雞蛋，大概呢就係1茶匙左右啦。令啲牛肉呢就再滑少少，準備2隻番茄，將第一隻番茄呢就切成粒，咁切碎啲番茄呢就愛嚟做番茄嘅湯底，你哋連番茄醬都唔使落噶啦。另一隻番茄咧就可以切大嚿啲啦，咁因為我哋煮上嚟呢，就有番茄最後可以喺個湯裏邊食到嘅。首先呢，我哋將啲牛肉呢先爆一爆香佢，開猛火啦，咁大概呢炒1分至1分半鐘，唔使全熟嘅就可以攞上嚟噶啦。我哋用個煲呢落少少油啦。先將啲番茄粒呢，我哋炒溶佢，變咗番茄蓉先。咁再落呢啲大粒嘅番茄，然之後呢就落埋啲牛肉，然之後呢我哋炒咧大概30秒，等你啲番茄呢就充滿晒啲牛肉味，咁就可以加水落去煮我哋嘅牛肉湯噶啦。咁另一邊啦。煲滾啲水啦，我哋先渌咗啲麵先。咁啲麵呢，大概呢2至3分鐘呢就可以撈上嚟噶啦。攞啲麵上嚟呢，浸喺啲冷水，甚至乎係冰水上邊。咁呢，你啲麵呢就會爽口好多噶啦。咁到啲牛肉湯呢，最後差唔多 OK 嘅時候呢，你就打2隻雞蛋落去，即刻熄火，攪勻佢。你啲雞蛋呢就唔會太老啦。我哋再切啲蔥花落去。咁你個牛肉湯呢，就準備好完成啦。咁牛肉呢，如果你提早醃定啦，前後呢不到15分鐘呢，就有一個美味嘅早餐噶啦。我今日嘅分享呢，又到呢度啦。你中意我嘅影片呢，就請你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見。